大家好啊！4月8號嘅朝頭早，今日話嘅所有位落鏟晒啦，因為一開始已經跌低過，一路落啦，落到咩位置咧？咁向下咧，其實都已經冇乜咩位㗎啦，即係琴日嘅紅證全部打晒㗎啦。咁我自己會睇咧向下啦，咁最新一日嘅紅，即係最新隻紅證嘅位置，我覺得都已經唔係好重要㗎啦。基本上佢新開新彈，冇乜太大誘因。咁我反而咧會睇多少少啦，你向下的話咧，就係個期權倉位。我會睇191啦，係啦，基本上落到191，佢 intraday 或即日即時咧，你直接開1分鐘圖都得㗎啦。任何嘅 bear flag，即係任何向下破嘅支持位啦，咁我都會開始踩佢落去。191啦，所以我唔會將個位放喺190，我會將個位反而放喺191呢個位置，一穿咁就落㗎啦。同樣地，下個位啦都係181，1000點1000點咁樣睇。一陣間睇下開市嘅時候開幾多啦。你話其他嘅個股啊、剩啊、所有嘢啊，靚嘅股啦，今日板塊上咧，你可能會睇到 Nova 板塊其實全部都跌㗎啦。醫藥可能咧，你見到好似跌得特別誇張係，因為佢本身你睇下醫藥係升緊9%，一下子咧就打到落嚟11%，所以呢下來回都幾金下嘅跌得係啦。material overall 呢個係講緊個average 咗幾日嘅 average，我 take 咗個 average 㗎啦已經。material 跌2成係啦，貿易嘅18%，IT 18%係啦，CD 17%，黐線嘅全部好似打折咁樣打冧落嚟。同琴日個 cover 一樣啦，要錢唔要貨㗎啦，好明顯嘅，因為公用都照抌，即係唔係換碼㗎啦。所以咁樣抌得啦。咁就頂住條支持線。但係咁樣抌得啦，就你見夜期都仲係落緊嚟。而家低水，應該就唔係40零點㗎啦。而家低水啦嘛，如果係19828，依家夜期都去到194啦。所以我自己覺得191、192呢個位啦，聽日開市都係比較關鍵㗎啦。係啦，收唔到就直踩落去，會唔會落到嚟咧？呢啲位置要小心，守得到當然係好啦。但係守得到我都唔會話好特別買貨㗎啦。冇嘢靚仔㗎啦，我哋之前講嘅靚仔嘅股票都全部都回晒落嚟，係啦。公用都回晒落嚟，更何況係嗰啲恆指成分股啊嚇。哇，越跌越誇張㗎呢啲。全部20%起跳嘅，黐線嘅。就最靚仔當然係我哋即係震嗰啲咩定海神針啦，係啦。逆向 ETF 當然呢就係750係2倍啦。所以升27%，因為個市都跌咗13%啦。係啦，向下反而調翻轉幾時睇？如果佢真係咁樣 gap down 啦，即係又有得上啦。同樣地，我哋嘅策略咧就等恒生指數指數嘅高位上一支陰燭嘅高位跌穿升翻穿，我哋咪離場咯。因為佢 gap down 基本上呢條呢條幾多天線啊？呢條係我哋嘅冇寫250天線係啦。連線啦，連線跌穿咁就都幾淡啦，即係你可以想像為大部分散戶都係輸緊錢。係啦，所以個淡風喺度嘅時候咧，繼續 pending 啦，繼續等啦。我就唔建議太多嘅動作啦。所以今日我都唔 update 得太唔講太多啦。係啦，唯獨是提一提啦，即係題外話咁提一提啦。比特幣破底啦，亦都已經進入射程範圍㗎啦。如果7500佢直接穿的話咧，又觸發5000咁樣落。暫時7500都仲係硬淨啊，受得到嘅叫做。但係向上咧，你見到係守得住個阻力嘅，一底低過一底，一頂嘅低過一頂。所以比特幣逢高沽也好，點都已經進入射程範圍啦，我就唔好特別沽佢啦。同埋呢度俾佢打咗啲貨走，我就唔參與。始終比特幣我係想等低位去買上嘅。所以而家環球都冇乜特別嘢可以買啦，咩都跌啦，黃金回落嚟啦。石油直頭破支持位啦，係啦。咩都回啦。之前講啲銅啊嗰啲，因為關稅戰加劇，即係比預期更加強勁。又冧翻落嚟啦。所以冇有買嘅情況底下，你話比特幣會唔會成為個避風港？我唔知係啦。但係其實佢都一路咁掉落嚟㗎啦。所以繼續睇定啲先啦，係啦。我自己唔急嘅。總之唔好 FOMO 係啦，小心。同埋任何新聞都唔好信啦，係啦。尤其是呢啲咁錯咁多 noise 嘅 market 啦。琴晚先出咗個假嘅消息啦，就話
全球嘅白宮消息啊，就話假嘅嚇，流料嚟嘅就話全球嘅關稅我又要褪多90日延期啦咁樣，咁所以咧睇定啲係啦，唔好咁衝動。咁中長線部署係最好嘅，短線 day trade 咁你記得有即係上落都大嘅，你睇我當納指咁樣。1分鐘 chart 你睇上落呢度幾百點嘅可以係，咁所以食啱 trend 推高止蝕，咁就放下止腰，可能你有唔錯嘅收穫啊。但係你個前期止蝕咧，亦都唔好排得太近，咁所以自己控制住碼 intraday 都好難炒嘅，你嘅上落波幅太大啦，咁樣收窄。咁就你話等爆邊咁啦，你排好個位，排好止蝕啦，係啦。咁今日講到呢度啦，咁我哋聽日同一時間再見，大家小心為上啊，拜拜。